食咗嘢先至入去路港，叫咗一碟雜飯嚟食啊！Hello，大家好，我係 Kel Rider 吉隆坡騎士啊！今日又嚟到呢個18丁啊，要去一個海島啊，孤島啊，嗰時拍一拍，嗰個孤島又係好似大隻龍咁啊，冇水冇電嘅，平時係入唔到嘅。之前嚟咗一次入唔到，因為冇船入。依家呢幾日咧就嗰時有一個納督公做神誕，所以有船出入，我就搭人哋嘅順風船啦。呢間係呢間雜貨店嚟，呢間雜貨店陣間佢有用船運啲貨入去啊，我就跟住佢哋入啊。係，吉隆坡阿嫂早晨。呢啲食嘅嘢陣間要載入去入邊嘅，即係老港嗰邊啊！依家我哋等緊船嚟載啊！老郎喺你邊路邊啊？老江啊？老郎騎喺度啊？古仔？冇啦，天嘅嘅。哦，拜神是冇，那都講做蛋啊，做仙蛋啊。哦，小姐是亂唄。唔是，路邊人叫伊人做嘅，路邊老江嘅人叫伊人載入去嘅。船嚟咗啦。OK， 落船啦。OK， 開船啦。冇單好靚好啊！有咩嘢執好啊？你腳腳，打咗都為乜咗個食堂啊？我食過啲咩沙汁波，就可以。誒，咁快到嘅？係咪呢個村啊？好似係喎，到咗啦喎。啊，轉過去。Ủa thế này bà? Cô bảo nghe tinh tinh. Nghe nghe này con. Con cua à? Lũ tao nói bằng lũ cua à? Vô là nghe sao? Vô lần tao luôn à? 就係呢間拿督公廟做神誕啦。潮州戲嚟㗎。Hello， 大家好，我係 Kel Rider 吉隆坡騎士啊。今日嚟到呢個18丁嘅路港。之前上個月我已經想入嚟呢處㗎，不過就冇船搭咯，冇船搭冇計咯。咁啊，有朋友同我查到，今日咧就係呢成個禮拜拿督公做神誕喎，有嗰啲船搭，咁我就今日過嚟睇睇。呢處係路港村呢個漁村嘅行到篤啊嘅地方，出邊再出去就係馬六甲海峽大海啊！嗰啲隻啲碼頭仔已經爛咗冇整咗噶啦，嗰啲屋又爛咗噶啦，有啲搬走咗噶啦。呢處有一間廟，唔知咩廟啊，入嚟睇睇。南卓宮係咪？拿卓宮啊，拿卓宮喎，應該拿督公嘅一種啩。OK， 呢間今日好似冇人租啊。OK， 行翻出去。呢啲好似冇咩人住咗㗎喎，又放啲嘢，等啲嘢喺呢處，屋頂穿咗窿啊！呢啲地方上落船，漁網等喺呢處啩。呢啲龍仔唔知係咪捉蟹㗎啦？荒廢咗啊，有啲。之前聽講呢啲棧道係又係木板做過啊，後尾先至換咗呢啲石屎板。呢間仲有人住啊！忘記同你哋講，呢處又係冇水冇電㗎。你睇屋頂放一啲嗰啲太陽能板，呢度嗰啲船可以上落啊，自己嘅北京喎。你睇有一趟船翻咗嚟喎，北喺自己嘅北京啊，仲係有出去捉魚嘅，飲嘅多數係嗰啲雨水啦。裝嗰啲雨水嚟用咯，呢啲佢哋私人起嘅隻啲啊碼頭啊。呢啲人冇電瓶車嘅，佢哋多數踩腳車，幾堂嘅啫，因為唔方便揸電啊嗰啲電瓶車。係呢個好似越南嚟嘅喎，係越南來的。嚇？越南來的。
ว่าสิไทยกอกอ่ะ 泰國啊，สวัสดีครับ สวัสดีค่ะ 泰國新娘揸行出邊有個魚排，呢、個魚排係最近呢個新村嘅，漲緊潮啊！呢間機房啊，發電機房，發電機都唔見咗嘅。呢處101間小學閂咗咯喎，入去睇下。爛晒咗喎 ，office 嚟嘅，校長室啩，穿咗窿。去對面教室睇下，有籃球場嘅喎。有廁所，有公共廁所。我愛老港，培智華小啊。書館廁所啊，傳統嘅漁村廁所爛晒啦。嚟對面睇下呢個課室，籃球場啊。有索拉太陽能板嘅，培智國民型華文小學，係2015年畫嘅喎，仲有嘢喎入邊，冇鎖門嘅，冇人掌嘅，舊款嘅 computer 啊！睇一睇入邊啊，睇下啦，冇人掌。你睇到冇嗰啲台凳啊？因為得3兩個學生嘅啫。呢度仲可以出去睇下。呢度好潮濕啊，因為有時大潮浸水嘅時候上到嚟呢個課室啊。後邊呢處有塘，有裝水啊，裝呢啲雨水啊，整呢個大池嚟裝水，會生蚊蟲啊。呢個應該係放發電機嘅地方啊。後邊紅樹林啊，嗰個好似油屎桶。呢度後邊有個衛星接收器喎。有隔水嗰啲水格，呢個咩嘢嚟㗎？入邊嗰啲嘢全部冇拎走啊，掉低就走啊，冇人嚟收拾啊。冷氣機仲喺嗰處，應該冇電啦啩？冇啊，remote control都放住唔拎。OK。再行。呢間就冧咗，荒廢咗，有幾個水池喺嗰處。呢間應該有人住啩，停咗好多船喺呢處啊。照計仲有好多人喺呢處揾食啊。好多搬咗出去外埠嘅村民翻嚟呢處拜神啊！今日呢處有一個神廟，不過今日唔係呢個神廟做神誕，呢個黐龍壇啊，宋大豐祖師啊，朋友，今日就係呢個納督公做生日，又叫到大戲劇團嚟做戲喎，聽講做成個禮拜喎，做潮州戲啊，燒好多龍香喎，入去睇睇入邊。嗰啲善男信女嘅供品啊，放喺呢處擺，喺呢處拜啊！哇，呢支龍香好靚喎，納督公啊，南卓公啊！入去睇一睇啊！入廟除鞋，有隻羊喎。嗱，都係馬拉人嚟嘅喎，哇，好多供品啊！
有把寶劍喎。唔夠地方擺地下，再行過去嗰處睇一睇，捉咩嘢㗎？呢啲龍入咗去唔識出㗎喎。呢間院屋嚟嘅，呢個拿督公嘅機房啊，發電機啊，壞咗啊！呢架廁所有啲老人家唔踎得嘅，有得坐啊。呢啲龍啊係咪捉蟹嘅？呢間冇人住，爛咗，荒廢咗咯。呢間唔知係咪以前係個 B 店嚟嘅喎？問一問人。Hello，這間是不是咖啡店啊？以前？以前哈。咖啡店啊？以前嘅個 B 店冇做咗咯。OK， 再行。有人住喎，爛咗呢啲屋，冇人住咯。不過呢間好靚喎，2層樓喎，上邊有花窗、天窗嘅喎。嗰個跳蟲嘅行到嗰處去嘅，紅機啊！呢間有嘢食咩？冇做生意啊！冇咩人住啊呢邊，係停船嘅地方。聽講呢處間屋都有船嘅。呢邊日頭唔使鎖門嘅。天下無賊，行去前面行到篤睇下，嚟到呢個天主教堂啊！呢個漁村唯一嘅天主教堂啊！睇一睇聖母，立捐箱添啊！入去入邊睇睇。不過呢處已經冇天主教徒噶啦，全部人已經信咗道教，有人等啲願望喺呢處。唔使除鞋係嘛？呢處聽講不日有嗰啲天主教徒嚟呢處買殺嘅。耶穌咧耶穌喺邊皮？有呢處嘅人捐錢嘅喎，方明碑啊！捐最多2000蚊，你再來啊！有人嚟插花喺呢處，聖母啊！OK 啊！呢個天主教堂聽講有個傳說㗎，相傳唔知100幾十年前係嘛？呢處曾經遭到大火啊，成個村差唔多燒晒啊！嗰個火燒到呢個教堂嘅時候就停住咗啊，跟住有人睇到啊，有人就白衫白褲喺上面淋水喎，傳說啦，唔知係咪啊？OK， 再行，有人住啊呢啲。呢間好大間，好似頭先嗰間咁，上邊有通風嘅，有花窗啊，2層樓啊，不過後邊爛咗啦。有人住啊！呢間好似係院屋嚟嘅，係啊，應該係啊。嗰處有個窿，呢邊又有個窿。再行就嚟行晒噶啦。呢個漁村應該唔到100家啩？呢個院屋好似冇用咗，穿咗窿嘅。OK， 行，唐番拿督啊。等啲遊士喺呢處，呢間有人住啊，後邊有院屋啊。呢啲又捉咩嘢㗎？呢啲捉蟹係嘛？有人浸住水坐爛路椅啊！呢間爛晒冇人住啊，隔離都係爛晒。冧咗啊！呢個亭
呢間都冇人住啊，邊個去住都得啩？呢間鎖住，可能出咗去啊。呢間有人住啩？冇鎖套，不過攞繩綁住啫。行到篤啦。哇！唔使鎖門啊。不過你睇佢嘅獨木橋，你好似係廟嚟嘅喎，睇下，睇下，睇下，哎呀，危險嗰時危險，搬咗落神體上面都冇神咗。OK， 睇晒，搞掂，收工。呢啲爛船爛咗又掉喺呢處咯，冇再出去捉嘢咯。小心，小心，小心！哦，呢間屋輝煌嘅時候，梗係好多人住㗎啦。咁多窗口嘅，呢啲全部係試音殼嚟㗎。呢處以前聽講捉好多試音㗎。呢兩隻雪櫃嚟喎，以前有電嘅咩？呢啲就係嗰啲石屎裝啦，要起屋就係好似要咁嚟打樁啦，打多樁啊！以前係攞嗰啲樹嘅嗰啲樹木啊，依家攞呢啲石屎裝啊，冇起牆嘅喎，真係有牆嘅喎。啊！我嚟免費凍啊，你冇所謂啊。滿咗啊，滿咗啊！我翻出去18丁啊，船嚟咗啊，不過好多人啊。OK 啦，OK 啦，落啊落啊，嘢又多啊，冇位坐嘅，坐地下嘅。咩嚟啊？好多人嘅。呢個啤奶一包呢大乜就得？呢個擺得燈嚟個褲嚟咯，我冇燈嘅，我計會擺硬個屋。拜拜，走啦。今日影片就拍到呢處為止啦，下期再見啦，拜。